咁我而家講緊呢個咧係208蚊啊，講緊今晚嘅價錢。咁咧佢係可以住到4個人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餐廳已經都幾多客人㗎啦。咁好多人咧要食完一輪又再攞一輪，咁係開心嘅，勁喎！仲有雪糕食添喎，我唔食啦嚇。有好多種味，我乜都嚟。揀咗2款口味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而家晏晝3點鐘，啱啱又落完一場雨啦。咁咧我而家所在位置係黃沙地鐵站後邊。因為之前咧有觀眾就睇過我影片，就話推介啲酒店幾好喎。咁咧就想我推薦一下喺永慶坊附近嘅民宿。咁因為民宿咧佢始終係冇牌子嘅，佢唔會話我有個民宿係咩牌子冇，都係私人做嘅啫嘛。咁所以咧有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只能夠靠佢喺訂房平台擺出嚟嘅一啲資料，咁我哋去推測。因為咧我就一於帶大家去睇下究竟呢幾個民宿值唔值得去。首先再次重複，如果你要去永慶坊係坐地鐵嘅話，黃沙地鐵站 B 出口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啦，喺呢度出嚟，喺呢個地方，呢度有個大嘅巴士站嘅。一出嚟之後咧，喺呢個方向一直行，你就會睇到永慶坊㗎啦，係睇到嘅。某程度上佢唔算最近，但係佢係睇到嘅，就已經喺前邊啦。因為話說早前有一位觀眾佢話係海外翻嚟嘅，又有老人家咁啊，但係咧如果翻嚟廣州嚟玩咧，酒店就唔係好想喎，想揀翻啲民宿咁啊住得闊落啲啊嘛，價錢唔係好敏感，但係最緊要咧闊落同埋地理位置方便咯。咁我假設你哋係從廣州南站出發先啦。如果你係拎住好多行李啊，大包細包、大篋細篋嘅咧，咁你冇辦法啦，你只能打車嘅啫嚇。咁啊打車你就同佢講恩寧路我哋要去永慶坊喎，咁就得㗎啦。咁至於實際你嘅民宿喺邊咧，我要睇你訂咗邊度㗎嘛。咁啊去到嘅時候咧，我會再同你講究竟打車去邊個地鐵口或者邊條路會方便啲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係又好似我孭住書包嘅啫，上嚟玩2日喺香港啊，上嚟玩2日，咁啊梗係坐地鐵啦，係咪先？打車好貴啊，貴過你住好多酒店㗎。咁咧就最好咧就黃沙地鐵站 B 出口啦嚇。到嚟咧就係呢度。咁我今日所揀嘅民宿咧，全部都係基於喺美團網上邊搜索得出嘅。星期五所有嘅價格咧，亦都係基於今晚嘅價格。包括我之前同老婆去到陽江咧，都係喺美團網訂嘅啫。咁你哋揀翻酒店民宿之後咧，揀呢度入到嚟咧，國內海外鐘點房民宿，你揀民宿就得㗎啦。然之後咧撳搜索，咁咧就會出到好多出嚟㗎啦。嗰堆好多裏邊咧，我亦都收藏咗數個嘅。呢個唔係咁啊，大多數嘅價錢咧，大家睇見啦，低至200幾蚊都有，最高300幾蚊。大家千祈唔好俾呢個價錢蒙騙咗。係啊，我會話蒙騙，因為咧佢哋係個人商戶，唔好話個人商戶。就算酒店佢哋係寫最低嘅價格嘅啫，係咪？我哋咁咧，通常咧喺永慶坊附近嘅民宿咧，大多數都喺呢度附近嘅。嗱，往下拉你就會見到鳳園南71號樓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過去鳳園南嗰邊啦。如果要去鳳園南咧，我哋就喺呢條路過去，應該叫和平西路嘅。呢度咧最出名嘅一個地方咧就係前邊呢個啦，叫做尖天佑小學啦。咁呢條路係好窄嘅，早前咧佢喺度修路啊、整路啊，搞到亂七八糟。咁但係咧都係好多遊客國內嘅遊客咁嚟到呢度入玩啊，拉住篋經過呢度嘅。咁當然啦，今日就未放假，就所以冇咁多人嘅。遲啲放假會好多人嘅。咁各位如果係坐地鐵嘅話，出咗地鐵站咯，咁就要咁樣行㗎啦。所以值唔值得咁樣行？
就見仁見智啦嚇。咁但係咧始終呢個 app 美團呢個 app 咧，佢係能夠做得到咧，唔使你再打開其他地圖啊。再又要輸入一啲東西嘅，咁所以咧其實都唔麻煩咯。如果你係拎住好多行李咁，梗係唔好啦。但係如果係好似我咁孭住書包嘅，其實冇乜所謂嘅，我覺得。呢度仲有尖天佑小學啦，廣州市第一中學附屬。跟住咧呢度裏邊啊，仲有個尖天佑博物館嘅。咁之前都曾經嘗試過揾過，睇下揾唔揾到，咁但係好遺憾係揾唔到啊。另外呢條路咧係嗰種感覺咧係即係都係好窄啊，好西關，但係咧又冇話好似去到西關嗰啲車來車往啊，啲車行唔到嗰種感覺。換而言之，即使你係打車過嚟都好，咪司機嘅事啦嚇。行呢度咧，架車經過咧都唔會話塞住好麻煩咯。開車文昌路行運，哇精彩啦嚇！大家知唔知文昌路係點啊？即係嗰啲咁啱又撞正修路，嘿刺激到啊，嚇死人啊！最尾行到去再龍津路轉左，哇揸車噩夢啊！嗰度係呢度咧就冇呢一樣嘅困擾㗎啦。車都係唔係太多，因為佢係單行線嘅，所以行得幾舒服㗎。人行道又夠闊，電動自行車又唔會鏟上嚟。翻到嚟西關咧，即係唔知係好事定壞事啊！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有啲好似我哋而家面前咁窄嘅路咧，佢電動自行車唔會上嚟嘅。咁窄佢仲上嚟做咩啫？佢都行咗落去下邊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喺西關呢度啊，開車就小心啲啦，行路反而係好啲嘅。咁再嚟對面咧就係尖天佑小學嘅其中一個後門啦。如果講近咧，直線距離啊，係如意坊地鐵站去呢度會比較方便嘅。不過相比之下咧，如果講好行咧，絕對就係呢度好行嘅如意坊地鐵站，因為嗰度咧近醫院啊嚇，所以咧其實幾難行嘅。咁如果你對嶺南文化好感興趣，想睇下一啲古舊嘅街道啊，即係廣州呢啲咧，但係又有啲人氣喎，咁其實行下都不妨嘅。就喺前邊，仲有5分鐘就到㗎啦。大家再睇下喺正前方呢度行出去咧，就已經係永慶坊，一行過去咧就已經係粵劇博物館㗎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只不過係冇行過去恩寧路嘅啫，完全就係挨住恩寧路嚟行嘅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我哋係要咁樣行嘅。呢邊。咧呢度係遊客區啊，咁所以咧好多電動自行車啊，喺呢度行啊，咁佢哋咧街道啊嚇，即係管理部門啊，都會安排一啲工作人員喺度指引嘅。咁啊，其實咧佢哋都係當地嘅一啲老街坊嚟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哋係識得點樣同嗰啲電動自行車溝通啊，點樣話俾佢聽你要注意安全啊咁嘅咯。喺呢度附近咧亦都有好多咖啡店啊，呢度又有一間啊，阿妹妹坐得幾舒服幾開心。咁啊之前咧農曆新年期間啊，我都嚟試過一間嘅，但係邊間我真係唔記得咗，好似前邊啊嚇，唔記得啦。坐落都幾舒服㗎，嗱有啲仲有酒飲添喎，呢個係嘛？呢個應該飲酒㗎啦。EER 應該係啦，而且咧仲有啲貓咪咖啡添，呢度入去就有貓咪咖啡啦。咁啊再往前行咧，就係我先頭第一間推薦嘅民宿啦嚇。咁近佢係近廣醫三院嗰邊㗎。咁有觀眾又話：哇！你都行咗好多路啊！嗱，大家切記下，我喺黃沙地鐵站出嚟嘅。咁但係咧你要去永慶坊咧，其實好方便㗎。咁同埋仲有個事情咧，就係呢條路大家都睇見啦，係幾好行。一路行咧，亦都唔會話落雨翻風啊，好難行啊！自己條路咧仲係平嘅添。如果你如意坊地鐵站出嚟嘅刺激啦，上次咧我哋咪去同屋企人食飯飲茶嗰個唐麗苑嗰度啊。咁我舅父係揸車人士、駕駛人士好多年啦，佢都話睇見到呆晒嗰條路，點行啊？跟住阿外父外母咧又話，我外父外母好熟嗰邊㗎嚇。都係話，唉冇乜嘢就即係佢話嗰個餐廳一切都好，就係過嚟比較麻煩咯。咁啊，所以盡量唔好揀如意坊。
不過我哋終於嚟到多寶路呢個路口啦。咁再回憶一下喺前邊正前方呢度咧有個武林廚城嘅茶樓。咁然之後呢度都有個酒店嘅，亦都唔係太貴嘅。咁喺嗰度行過去，嗰度睇唔睇到？就係咧，我哋同老婆經常去買餸嘅鳳園路市場啦。咁之前食過一個餐廳，個名唔記得咗啦嚇。喺樓上嘅，喺個市場樓上嗰個餐廳咧，就喺嗰度。咁其中一間。第二喺呢度對面又有一個，我其實想食好耐，坐得個環境比較差嘅一個西關小食店。咁再嚟我推薦嘅民宿咧，其實就喺前邊嘅啫。大家睇下呢幅地圖，過埋呢個路口就喺前邊就係嘅啦。咁你睇見呢個潮汕毒藥，咁就知道啦。咁如果咧你真係要搜索交通路線咧，你就可以微伯日居公館，咁咧多寶路店咁就得㗎啦。正前方一路行多寶路。咁就可以去得到咧。之前咪同大家推介過食好貴雲吞麵嗰度嘅，又或者長壽路地鐵站都係得嘅。咁行有段距離啦嚇，但係唔算太難行咯。至於我而家企緊呢度咧，就叫龍津西路啦。咁大家如果經常有睇我頻道，應該都唔陌生啦。再嚟阿姨呢度仲有馬蹄糕賣嘅，同老婆買嗰次都幾好嘅。再往前行咧，就係我推介俾大家嘅民宿啦。咁咧，首先咧講個價錢先啦。大家睇下3室3床，即係有3間房啊。佢話仲有私人花園，可住4個人。咁咧，我哋嘅理解咧就係2張單人床，1張雙人床。至於你話可唔可以再住多啲喎？咁你同屋主溝通啦嚇。你應該就係呢度入去啦。嗱，冇錯啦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咁佢係71號樓嘅，呢度係66，呢度係68。咁應該咧就係呢個位置。咁喺啲內街裏邊隔離屋咧就係人哋嗰啲屋企嚟嘅。呢度72，我清楚啦，係呢度67，應該再行前少少，白色嗰棟樓就冇咗啦。呢度鳳園南67號，咁裏邊有啲都裝修過嘅。嗱咁樣嘅喎，佢喺呢間咁舊嘅屋隔離嘅噃，呢個民宿係71號樓咁樣嘅喎。好老實講見到隔離呢棟咁爛屋咧，我都打個突啊！咁裏邊應該係裝修過整得幾好嘅。呢個就係裏邊嘅圖片啦，係會有抽油煙機麻雀台大梳化咁樣嘅，睇落都幾好嘅即係你唔睇見隔離嗰間屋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咁該有嘅都齊啦。你明明我睇呢幅相喺呢度，佢應該係講周邊環境吧真係唔知啊。咁唔係喎，應該係呢度先啱嘅。咁佢點解會寫71號嘅咧？好奇怪呢個真係確定唔到。係其實我真係唔知道，預先知道係點樣樣嘅大家睇下圖片睇下實際就係咁樣樣。4個人300幾蚊，星期5晚咁都 OK 嘅。佢最大優勢就係近永慶坊咯。前邊行出去一轉右就已經係永慶坊，其實多寶路就已經係永慶坊嘅一部分嚟㗎啦。咁去粵劇博物館各種都好方便嘅。咁再嚟即係附近咧係有好多民宿，我亦都講過㗎啦。咁再嚟咧喺鳳園正街79號咧，亦都有一個嘅。咁仲平啲添，163蚊。咁但係咧佢就只係30平方米，可以住到2個人嘅啫。圖片咧就係咁樣嘅，正常啦，係100幾喎，你想點先？考慮到咁嘅價錢，其實又接受到嘅嚇。我而家又帶大家去睇下附近嘅環境。用美團呢個 app 咧就係好因為其實咧唔係好麻煩嘅。行錯方向應該呢邊先啱，嗱係咪？你揸住呢個地圖呢個 app 咧，佢打開咗之後咧，你係可以一路搜索往前行，知道行錯方向咯喎，咁樣咁係幾方便嘅嗱，一直往前行轉右就到啦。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入去民宿嗰度咯，呢度。如果唔介意隔離屋咁樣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300幾蚊喎，3間房喎，你住6個人又得。
逼啲咪6個咯，唔逼咪4個咯，一張雙床房3間房喎，3間房好緊要嘅，因為始終都係想一家人喺一齊嘅感覺啫，即係大家分開幾間房咧，有時唔係嗰種感覺咯，係啊！我記得咧曾經有一次去8月15啊，中秋節咧，咪去永慶坊睇月光嘅，其實都冇咩睇咁嘛，都係睇人咁嘛。當時就夜晚行過呢條路啦，大家唔好以為呢條路到夜晚會好冷清啊，佢啲燈咧會開齊啊，打喺嗰啲舊屋上邊咧，好有味道嘅。咁但係又係居民區嗰種感覺咯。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其實我哋旅行嘅意義係咩啫？尤其係一個大城市旅行，最緊要係想知道當地人嘅生活係點，佢哋會食啲乜嘢嘢啊？過下當地人嘅生活啊，睇下旅遊景點啊，咁嘅啫嘛。呢度應該就唔會令到各位失望啦嚇。先頭我講100幾蚊一晚雙床房咧，就喺呢度行入去啦。基督教十普堂。咁啊呢度咧就叫逢源正街。如果各位真係想住呢個酒店嘅話，我諗你搜索西關大屋就可以啦。後邊呢度就係西關大屋啦。咁啊我哋咧就喺呢度入去嘅，應該唔係行好遠嘅啫嚇。喺呢度逢源正街，咁佢寫係79號，應該再行前少少。哦，咁我諗應該係呢間啊，即係呢度全部變晒白牛，唔係搞錯嚇。呢個係基督教十普堂呢度。哦，呢度佢係新開㗎。嗱，呢個79號，正就喺基督教十普堂對面嘅噃。嗱，就係呢個咁嘅關住門啦，而且新開張喎，旁邊就係咁樣嘅，裝修過嘅，幾好嘅。外街咧亦都係呢種麻石磚咯，咁啊對面咧就係基督教十普堂啦。如果要去龍津路啊，譬如話半溪酒家飲茶，其實住呢度係好方便，喺呢度往右轉，大概5分鐘就到㗎啦，係5分鐘啊！我咧其實亦都係約咗老婆今晚去半溪隔離嗰度食素食啊，食齋嘅。只不過我嚟得太早啊，帶大家附近睇下嘅啫。睇到個啊！嗱，既然睇得咧，講得話永慶坊周邊咧，咁啊除咗喺寶華路呢度附近咧，其實再去到蓬萊路或者叫蓬萊路咧，都係有嘅。咁啊而家咧就帶大家過去睇下嗰邊咧。我認為係更近永慶坊嘅。咁啊，翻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先頭經過嘅永慶坊，咁啊喺鏡頭左邊其實已經永慶坊。我哋先頭咧就喺斜對面嘅嗰盞綠燈嗰度咧，嗰度轉過嚟嘅。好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先頭咧我哋咪經過呢個咩同撈同煲啊，喺呢條路行出嚟嘅。咁啊我哋下一個推薦嘅民宿咧就喺呢度嘅。面前呢條路咧就係蓬萊路，就係先頭我話之前修路好難行，而家整好咗，好行好多咯喎。咁啊嗰條路啦，先頭我哋喺對面一路咁行嘅。而家我哋行翻過去，靠近黃沙地鐵站嗰個方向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！我哋要推薦嘅民宿咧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大家即係點樣定位置咧？咁咧，大家睇唔到前邊粵劇博物館啊，近到咁凄涼啦，就喺呢度行入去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冇先頭咁近外街，就要行多幾分鐘。咁啊，但係好處咧就係離地鐵站啊，同埋離景點都係更近嘅。呢度咧亦都係可以揾得到呢啲好舊嘅屋㗎，即係西關大屋嗰種感覺咯。地下咧就唔係青石磚啦，咁啊所以咧係會有更多嗰啲人踩電動自行車入嚟嘅。如果拎住行李嘅話，其實都可以啊嚇，嚟到呢度咁樣拉住入去，未至於接受唔到，係咪？嗱，即係喺前邊嗰度轉出嚟啦。咁啊，你話民宿咁麻煩咁係啊，平啊嘛。咁同埋咧係佢會唔會話分咗好多房啊？即係佢一間房咧可能會有可以住晒成家人落去嘅，係啦，有3間房咁啊就有咁嘅好處咯。就喺呢條街嘅盡頭啦。
咁佢係叫做55號樓嘅。另外大家再睇下正前方，咪有棟好高嘅樓，綠色嘅。其實嗰度咧就西城都會啦，已經係黃沙地鐵站啦。冇認錯，冇認錯啊，啱啊！咁我而家講緊呢個咧係208蚊嚇，講緊今晚嘅價錢。咁咧佢係可以住到4個人㗎，即係有2張床嘅。咁佢係以前咧，我哋廣州人叫閣仔嗰種咯。咁啊，而家就梗係高級啲嘅，叫 loft，L-O-F-T loft， 一室2床。洗手間肯定亦都唔會係公用㗎啦，係4個人一齊用啦嚇。咁啊，佢裏邊咧就係咁樣嘅，裝修都幾溫馨㗎喎。咁啊，應該係分咗樓上樓下咁住㗎咯。係啊，4個人 O 唔 OK 咧？睇上去梗係唔錯嘅，都係民居改建嗰種咯。就係呢度啦，有個陽台呢度。咁啊，盞燈整得幾靚嘅，55號，門口仲擺住電動自行車添。喺呢度啦，咁啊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咧，成間屋都係你嘅喎，嚇，200蚊喎。咁但係咧，隔離呢棟樓咧，呢間屋咧，亦都係荒廢咗嘅。預算方面咧係諸多掣肘嘅，同時你又好想體驗當地人嘅生活嘅，呢啲民宿咧，絕對唔會令你失望。即係大家睇下我而家行緊呢條街就係啦，嗰啲網線啊、電線啊，呢啲其實未必全部都係電線嚟嘅嚇，同埋佢哋喺度整緊嘅，千祈唔好以為一路以嚟都係咁啊！佢哋係會做緊一個工程，應該係將啲電線咧全部集中晒同一條管道，就唔好咁樣飛嚟飛去嘅。呢度咧就可以行翻出去㗎啦，都 OK 方便啦嚇。睇下阿叔叔喺度傾下偈啊，煲下煙仔啊咁啊，睇下當地人嘅生活咯。但係呢度咧就可能電動自行車會開得比較快，因為佢條路係平嘅。咧亦都推介得比較多酒店嚇，來來去都係嗰幾間嘅啫。好老實講啊，民宿咧以後咧我會推介多啲嘅，但民宿咧確實係好難揀嘅，參差不齊。咁啊，好似我先頭見到嘅咁，價錢係真平，200蚊4個人，即係問你去邊度揾，而且咧又咁近旅遊區，但係咧換嚟嘅代價咧就可能會係周邊嘅環境會比較一般啲啦嚇。如果咁樣嘅環境翻到去市區嗰啲嗰啲大酒店咧，400-500蚊就隨隨便便都要㗎啦。咁亦都體驗唔到當地人嘅生活咯。呢啲十足當地人感覺嘅屋啊，因為完全就係啦。咁啊，至於外邊咧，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嘅多寶路啦。意思係蓬萊路先啱啊嚇。唉，好難記啊呢條路名。對面咧就係顏家巷啦，一路行翻出去嗰度就係永慶坊。無論你玩到幾夜都好，又或者你想幾早起身都係冇問題嘅。至於喺鏡頭正前方呢個方向行過去咧，都好遠㗎嚇，同埋都幾難行㗎。就係如意坊地鐵站。好講到地鐵站咧，嚟到呢度我真係推薦大家翻返去長壽路地鐵站，一直行轉右，咁就已經係寶華路㗎啦。咁啊，之前亦都推介過寶華路各方面嘅資訊，就不再多講了。呢度有個顏家巷，而家4點鐘啦，我都係時候要翻去會合老婆，咁啊準備過去食我嘅自助晚餐，咁啊素食晚餐嚟嘅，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咧我哋又嚟到呢度啊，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晚食素食嘅地方，不過咧即係我嚟得梗係早咗啦嚇，老婆未到，咁啊未夠鐘開門嘅，就係呢度啦。1樓自助，2樓套餐健康蔬食。我哋係第2次嚟㗎啦，咁佢咧就喺荔灣湖公園隔離嘅啫，咁佢嘅價格咧係39蚊一位嘅呢度。我嚟得太早啊，營業時間係5點半啊嚇，咁啊等一等啦嚇。又等到開餐時間啦，而家咧17:20啫，其實咧都未夠鐘開始嘅嚇。咁同埋又落雨啦，黃色暴雨發出咗啦。咁講翻呢度先，39蚊一位成人
咁啊兩位就78，好簡單啦。佢話就話用餐時間90分鐘，但係其實咧都冇乜限嘅，只要唔好太過分就得㗎啦。咁另外咧，據說啊喺美團上邊咧仲有團購券優惠，但係有個事情係咁嘅，即係考慮到咧，其實佢哋呢度啊或多或少咧都係會有啲類似公益，即係佢唔係以賺大錢作為一個目標啊，賺晒你啲人啲錢就唔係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咧都唔好啦嚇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77.9蚊，係咪？因為咧佢仲要俾翻錢呢個平台㗎，即係我哋啱先去睇民宿呢度咧，我哋好多都係喺度揾出嚟㗎，係啊，唔係廣告嚟啊，講清楚先。我冇嗰本事，美團揾我賣廣告。係啊，之前傾緊一個好大嘅結算機構咧，都冇揾我啦啊！我冇本事咁叻仔啊！美團揾到我做代言，全部都係食自己嘅嚇。只不過呢啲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。咁啊，講翻呢度啊，盡量唔好揾團購啦啊！等人哋賺多啲，繼續開落去都好啊，係咪？咁另外咧，如果有啲愛心人士咧，可以買啲餐券就擺低嘅。咁啊，買2張，1張隨便呢個冇所謂㗎。捐少少錢落捐100、200都得嘅，係啊。咁至於依家咧，老婆去咗攞嘢食，我看住個位。咁佢呢度咧係素食自助餐。佢好多嘢食咧都係會有嘅，咁啊坐得都幾舒服㗎。嗱，佢攞啲水果先，一嚟就攞嘢食先喎，喺俾錢嗰度啊。我攞杯嘢飲。咁靚喎啲水果。另外咧，今日天氣已經變得好熱啦。先頭我哋睇見嗰啲雨咧，同之前嗰啲係唔同啊。呢啲係突然間落半個鐘頭啊，嗰種雨嚟咧就唔同之前一落一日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天氣亦都炎熱。先頭我喺公園仔坐嗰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哇有蚊咬啊。咁所以咧餐廳呢度啊冷氣都係好舒服嘅，幾好嘅呢一點。餐廳呢度咧已經開始咗有食物供應㗎啦。咁再次強調呢個係素食餐廳嚟嘅，係唔會有任何分菜嘅。咁老婆一揀咗啲水果，我嚟攞杯嘢飲先啦，有奶茶啦、牛蒡茶啦、酸奶啦。呢度係山楂茶，一嚟就係自助餐嘅恩物啊主食。咁我今日就唔攞住啦。再嚟就有蔬菜，邊咧亦都係啲蔬菜選擇都多嘅，有4、5款嘅。咁仲有啲菇菌類嘅啦，辣椒啦、苦瓜啦。與此同時咧，呢度啊仲有湯嘅。今日係黃豆涼瓜湯，又或者一啲麻辣嘅食物啦。呢個係叫麻辣湯啊。呢個係豆腐啊。菇菌類咯，一啲老火湯啦、南瓜羹都係有嘅。呢邊咧就係、如果個女嚟係最喜歡嘅嗰啲炸嗰啲啊，薯仔啦，我攞啲薯仔少量得㗎啦。佢嘅種類咧都好多啊，所以咧唔使話一次過攞好多品種。其實食自助餐嘅意義都係樣樣食啲大豆芽菜喎炒。幾得意，係黃豆芽嚟嘅。咁仲有蓮藕，我要少少蓮藕，應該叫咕嚕肉，佢係似咁，但係其實係蓮藕嚟嘅嚇。啲茄子啦，咁啊茄子都可以要少少，呢啲夠好味。佢哋每一樣食物咧都係會寫住係乜嘢嘢嘅。之前咧同個女嚟過一次，佢都係食得好開心。呢個係油炸鬼嚟嘅，呢個。油炸鬼啊！呢一輪咧就係我嘅食物啦，咁啊樣樣攞少少係我一定要有主食嘅，少量嘅炒飯，咁啊仲有生菜，咁呢個就係先頭講句嘅油炸鬼，佢係整到好似咕嚕肉咁嘅，同埋仲有嗰個蓮藕盒咧糊晒咁，但係夾過你冇理由仲唔夾㗎，係咪先咁啊？所以啊夾咗啦。我都要咗個山楂茶，咁啊係熱嘅嚇，唔好飲咁多凍嘢啦。先食啲蔬菜先。有凍㗎，好似有啊，我唔係好肯定。你去睇下，哇，好淡啊個菜，好好，係啊，因為近期咧食得好嘢多，所以今日食素食，就係咁解。呢度素都唔差，呢度啲嘢食都唔差。
我哋原先諗住去黃岐，但係咧太遠啦嗰度。冇錯，第一太遠，第二，佢嗰度冇嗰度啊冇呢度冇呢度咁豐富，冇錯啦。人氣又冇呢度咁旺，係啊。佢中午旺，晚黑唔旺嘅。晚我哋去到睇見，哇！點解咁樣嘅？平啊，10零蚊啊！個炒飯咧有啲菇菌嘅味嘅，有少少嗰種菇菌。如果你係中意食菇菌咧，就覺得香；如果唔中意食菇菌咧，就覺得好似怪味嗰種感覺啊。咁食自助餐嘅好玩嘅地方咧，就係你可以試多唔同嘅味道，同埋同你嘅同伴分享邊樣好食。咁啊，攞到啲老婆之後同我講咗，佢話咧嗰啲到你哋嗰個叫做蛋撻好好啊，嗰個能到蛋先冇㗎而家。冇嘅咩？有嘅，唔係好多人食飯又點能冇茄子咧？試少少，佢唔算太油膩，呢個茄子做得。唔似話我哋到飯店嗰啲咧，有啲油漿住嗰種感覺。至於呢個咧，我啱先食過啦，佢係咁嘅，佢係脆嘅啲羊雜鬼嚟㗎嘛，甜口嘅，佢應該裹咗啲粉之後再炸過嘅，食起身都幾好嘅。但係如果俾咗我揀咧，我就唔會再攞咯。呢度我最滿意係個茄子，佢又唔算太油膩，餸飯又好。跟住試下呢個，正如先頭所講咧，佢中間咧係蓮藕嚟嘅。可能我估啊，因為佢外邊要有呢啲粉漿，佢目的係做到好似一個咕嚕肉咁啊，嗰種感覺嘅。就講下呢個就唔係好咕嚕肉啦嚇，個口感啊、各種啊都爭好遠。至於呢一輪咧，老婆攞咗呢個我食過啦，一般啲，係啊。先飲咗嘢先。咁佢有炒麵，有啲大豆芽，呢個係麻婆豆腐，一般啲。好奇怪啊！咁你自助餐咧，除非唔中意食嗰樣嘢啦，根咁嘅嘢，即係譬如嗰啲涼拌菜咧，如果唔係嘅咧，其實每樣攞少少，咁啊兩個人都試過啊交流啊，邊樣好食喎，再去攞，咁咪就係最開心啦。自助餐最緊要係你自己攞自己嘅，千祈唔好幫人哋攞。因為你攞咗，人哋未必會食，搞到人哋又要。嚟咧試下呢兩個偏少少西式嘅，先頭嗰啲中式食過啦嘛。呢個係南瓜，咁我估佢應該係空氣炸鍋焗出嚟嘅。係南瓜，唔算好甜，咁啊，因為佢係焗過嘅，所以都唔算好粉，係。跟住到呢個，其實我最期待呢個，我係好中意食嗰啲焗薯仔啊，有少少鹽啊嗰種感覺嘅。都幾辣嘅喎。係啊，佢哋都有幾辣嘅，就屬於嗰種啊，有啲咧食素食咧係好極端嘅，有啲人即係佢每個人都唔同啦。我只能講到就係好多嘢佢都唔食㗎。有啲譬如話佢舉個例子雞蛋就係啊嚇，雞蛋啊，有啲人認為雞蛋唔係素食，有啲人認為係。咁樣有啲素食者佢就辣都唔食嘅，咁佢呢度就冇所謂，淨係唔食葷就得㗎啦。呢個冇，冇落，即係冇肉啊，簡單啲嚟講就係啊，咁啊都冇雞蛋嘅當然，但係就有辣菜咯，同埋咧嗰啲幾塊攞晒係咪？嗰個廣渠嗰邊係菜多。嗰個辣椒啊，半咧咁啊，我啊又嚟試下水果啊，食到亂晒啊！試下西瓜先啦，品種都多，水果啊，佢係水果品種多，呢度6款我睇過，仲有沙律添，同埋都甜嘅。呢個西瓜咧，佢就肯定唔係話好頂級啊，我哋起晒沙嗰種啊，但係咧都新鮮啊，好多汁㗎，即係咬落去汁水。麒麟瓜品種係，咁啊接落嚟試下呢個哈密瓜。而家哈密瓜開始好㗎啦，早幾日我哋喺西洋市場見到有，究竟呢個得唔得？應該唔錯嘅，係靚嗰隻。
新疆嗰隻咩二百嗰隻。係喎，係喎，靚嗰隻嚟喎。雖然種類唔多，亦都未至於到話食水果就食翻回本，咁但係咧，講回本都有得。係冇得講回本嘅，係啊！但係咧，如果你自己去買咧，你一買一個瓜，食少少，呢度都可以食多啲唔同品種。仲有木瓜，都好靚啊！木瓜，冇嗰種好生嗰種感覺，有啲木瓜唔靚好生。呢個咧似係攞去煲木瓜糖水嗰啲木瓜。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餐廳已經都幾多客人㗎啦。好多人咧要食完一輪又再攞一輪，咁係開心嘅。啲稍為平價少少嘅自助餐幾好啊！唔似話如果你去5星級大酒店又話龍蝦又話食，其實食到自己腸胃咧受唔到嘅。最開種。係啊，簡簡單單咁啊！就算依家咁，我可能等人再攞幾個蛋撻咁就算㗎啦。係啊，5星級大酒店食係好靚，嗰啲鮑魚啊、龍蝦啊，但係問題係自己出錢又要出埋命，食完幾日都周身唔聚財，唔係一件好事。啲海鮮自助餐俾得錢，梗係食翻夠㗎啦，係嘛？梗係食翻自己應該有。咁你而且你睇見，就算唔好講錢先，你明明睇見有龍蝦咁，你食唔食？嗱，就係我唔講錢夠唔夠食唔食得翻為己。鮑魚咁你食唔食得？鮑魚都算啦，有刺身都有3款，仲要靚嘅，咁你又食唔食咧？梗係食㗎啦，煎牛扒咁你又食啊，樣食少少你都已經飽晒啦，係咪啊？喺呢度咧食下水果，呢個就係佢整嘅沙律，咁冇沙律醬喎，淨係菜嘅，係嘛？好啊，少少冇所謂。象徵式咁放嗰兩。即係意思。呢個擺埋一邊先，呢個係老婆專門攞俾我嘅馬蹄糕。馬蹄糕點啊？都可以喎。係咯，都可以喎。喺半糖嘅馬蹄糕。先頭我經過睇見已經上落，不過諗下都係算啦。真係唔差。而家上落唔差，係啊，因為附近我發覺附近嗰啲馬蹄糕都唔會話好差好順。即係其實雖然都係攞貨咁，但係都唔好搞到咁差啦，係咪？睇我先。佢叫嗰啲附近是打間幫手係啊，供應商送邊個餐廳？你攞多支過嚟啦，咁就好簡單嘅。係咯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個天已經黑到非常嘅。睇嚟真係準備落大雨。哇！嗰啲黑到咁嘅。啲 app 咧好勁㗎，可以睇到嗰啲雲咧去到邊度㗎，仲要免費㗎喎。其實咧，我哋喺國內生活咧，以前啊梗係唔識㗎啦，因為有個手提電話咧，唔係淨係話用嚟睇嗰啲短視頻㗎，仲有好多功能，包括認路啦。訂餐啦，譬如好似今日咁樣，我哋又可以買團購，我唔買啫，又無嚟到每日落再揾人哋着數啦。用得少係咩功能？睇天氣預報最用得少咪打電話咯，係啊。除咗接埋晒嗰啲咁嘅電子電話，基本上咧電話功能啊用得到嘅有幾樣嘅，即係打電話啊，快遞哥哥，快遞送餐，call 的士。咁嗰啲係因為留你電話，咁冇留微信㗎嘛。如果同屋企人溝通嘅話咧，微信咯，大多數都係微信嘅，為咗朋友好多都係嘅。因為啲流量用唔晒啊嘛。同埋咧，有好多人啊，其實咧，其實係唔知對方電話號碼，但係反而有微信。係啊，嗰啲譬如話工作上嘅。供應商啊、伙伴啊，唔係太熟嗰啲喎，咁冇對方電話唔出奇嘅，但係一定係微信啦，又或者喺個群組裏邊揾得翻佢。咁啊，包括我哋早幾日咧，咪去嗰度訂民宿啦，美團嗰個 app 啦，好方便啊，睇天氣樣樣都有。譬如如果真係落雨落到爆炸咁樣，咪 call 車咯call 車你咪等咯，等司機到啫嘛，坐咗喺度等咯，係嘅，用滴滴。我就自己習慣就係用呢幾樣。有 Uber 啦。依家就冇 Uber 啦。
Uber 俾人俾滴逼走咗。你睇波啦，我咧已經都唔知幾多年冇喺電視機睇過波啦。後嚟咧有歐洲杯，對上一次喺電視機睇波，應該要追溯翻恒大嗰陣係仲會喺電視機睇嘅，即係恒大仲好輝煌，會喺電視機睇。依家都降咗班咁耐，即係廣州足球啊！而家連阿許老闆都都物是人非，我只能講嘅就係、連廣州隊降咗班，今年都好有可能升班嘅咁啊！幾耐之前嘅事咁咧，手機個功能係好強大嘅，又知道幾時落雨，同我哋生活咧都係息息相關。共享單車、數碼又得，同埋咧仲有一個趣聞係咁嘅。早幾日咧，我哋敬愛中國男子足球隊咧，爭啲咁多就淘汰咗啦，俾人。咁啊最尾一個時間咧，就係靠咩咧？就係靠新加坡嘅守門咧，將中國隊抬住入咗去下一輪啦。咁咧，嗰位先生咧，佢係新加坡人嚟嘅，佢係做餐廳嘅。喺新加坡順便做埋餐廳，又做職業球，做球員係好正常嘅啫。咁佢個餐廳咧，就佢喺社交媒體咧就見到有個二維碼，佢唔係特登嘅，佢影咗相，咁咧就俾中國嗰啲網民咧就翻咗出嚟，中國網民咧就純粹出於好心，就不停打賞佢。有傳，不過已經俾佢自己證實咗唔係啦，俾當事人800幾萬，但係已經講咗唔係啦。佢話無論幾多錢都好，我都會捐晒佢。阿門將先生話，新加坡門將先生話。咁我哋咧俾錢亦都係一數咁啊，俾錢你幾耐未俾個現金？捐咗。我早幾日俾個現金，就係、停車去佢間餐廳。係啊，個餐廳已經爆晒棚啦。個老婆好開心，佢話都唔知點辦。係啊，社交媒體全部都睇到嘅。足不出門咧，我哋就可以睇到呢個世界大事。入咗就係因為新加坡。唔係啊，係入咗第2輪嘅，仲有一輪先至再去美國踢啊。係啊，嗰啲唔講啦嚇。勁喎，仲有雪糕食添喎，我唔食啦嚇。有好多種味，我不得了。揀咗2款口味。反正平時我哋食嗰啲口味都有。細路仔嚟到最高興，我幫佢撳住。佢好黐嘅。係，佢係呢一種黐嘅雪糕。到夜晚咧，西關呢度又開始五光十色。各位觀眾跟住我今日嘅推薦咧，去租間民宿住。咁咧，民宿嘅好處咧平，我唔係話大家住唔起啊，邊有咁嘅可能啊？100幾蚊傻嘅咩？但係咧，如果你個時間係好想住耐啲，想住我半個月甚至1個月。其實你慢慢揀間民宿，再大不了呢間唔得，我先頭推薦過咁多間，你住過一間覺得喂唔妥喎，又啲水又唔熱，冷氣又唔凍，咪換下間咯，係咪先？佢平啊嘛，試錯成本低。至於你話翻嚟玩家庭客玩3兩日嘅，我就反而唔係好推薦，除非你嘅預算係極為緊張。但係如果長期喺度翻嚟西關玩嘅，我覺得譬如先頭嗰個。200蚊嗰間，100幾蚊嗰間咧，真係可以嘅。而且佢呢啲咧唔係話酒店啊，你係可以同佢傾嘅。哎呀，老細，我哋住1個月，再打個9折啦，95折咁係得噶嘛，係咪先？爽好多㗎。翻過嚟呢邊咧，又可以去泮溪酒家飲食啦，又或者去荔灣湖公園行下啦。我喺度等老婆嘅時候咧，坐喺嗰個涼亭度，哇，幾舒服啊！即係嗰啲湖風啊，嗰啲湖風啊，湖上邊嗰啲風吹埋嚟咧，好舒服嘅。又或者喺條路度行下，睇下啲西關嘅風景。咩地方？呢度餐廳咯。米其林。因為好似係今晚開始就係歐洲杯啦嚇。其實呢條影片播放緊嘅時候，應該已經打緊㗎啦。今晚凌晨3點，感受一下西關嘅風情，食下先頭嗰啲素食自助餐。你話我哋推薦嗰啲餐廳係咪間間都好？係咪間間都你喜歡嘅？我可以保證一定冇可能嘅。眾口難調，有人中意黃色，有人中意藍色，你點樣能夠咁講嘅啫？有人中意食辣，有人中意食蔬菜。我哋又冇收廣告。係啦，所以我又唔怕講點解啫嘛。咁你翻到嚟咧，慢慢逐間試，逐間睇。你中意去大三元排隊又得。啱先咧，我喺度坐喺個湖邊嗰度咧，
聽過幾個阿姨講話，哎呀嗰度啊好貴啊，16蚊一位茶啊！呢度啊？大三元啊！你話翻到嚟淨係得2、3日嘅，咁又想試下大三元喎，咁啊梗係幾貴都要去㗎啦，係咪茶位再貴啲你都冇辦法？但係你話相反喎，租間民宿試到佢啱為止，100零蚊又得，200零蚊都唔係好貴啫嘛。4個人啊，3間房啊，200幾咋？食唔晒，好似你再加翻咁人哋就嗱，老婆講得啱啊！租民宿嘅好處仲有一個地方咧，就係酒店咧，盡量冇咁做。民宿咧勉強仲可以，因為佢有雪櫃。你有啲嘢真係食唔晒，你掉咗佢咩唔好噶嘛？電磁爐就唔可以開火咁咯，咁咪幾好喎！好啦，我哋唔講啦嚇，去買幾條菜翻去。同埋個女嘅晚飯就算啦，影片都到呢度結束啦。我哋要快啲啊，個天已經好黑啦嚇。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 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